喺12月31號嘅9點56分啊。話說就係我想1月1號之前可以有1000個訂閱，同埋出邊嘅時候咧係570訂閱嘅。咁依家咧係727啊。你估幾多訂閱？1000。企到黐孖筋，我希望可以1000。我覺得可以1000嘅 ，OK 啦，爭200幾300啫嘛。哇，好多人咧 ！Alright, let's go。唔知點解我覺得呢度嘅機動遊戲好似刺激好多咁樣咯，好想玩啊！全部都。我哋有20個代幣，我哋而家決定挑戰呢個拋波波，跟住我想要嗰隻綠色嘢或者係隻雞，2個代幣。OK， 收到你，向上掉。Shit！ 點解啊？我想，喂，唔得喎！喂，咩料啊 ？OK， 我哋第一檔先收隊，出師不利喎。上網教嘅我跟足過，但係點解唔得嘅？呢個係咪拉布布啊？拉布布，我2飛你2飛 ，OK？OK， 好遠喎，但係其實。屌！好近啊！爭啲啊！高啲落海。勁中啊！哇！我見佢哋全部都係咁樣拋嘅咯，得我哋係咁樣向上咯。我要玩呢個揈揈揈，或者玩呢個一柱擎天。我哋咁樣加埋就160蚊啦，搶錢啊！15蚊一個幣，15蚊個幣，咁即係幾多錢啦 Are you ready? Okay, all systems activated. And we're going to rock your body high, high. Wow! Your pockets. 個天台好凍啊！教授個天台好凍啊！好大風嘅啊！好驚啊！我都明點解會賴尿啊嘛！我明點解會喊啊！因為真係好恐怖，佢成個板磚咧就勁恐怖咯！我係咁震咯喺上面，勁震咯！佢捉住我，拉我筋先。手唔好過紅色線啊！我見到佢頭先係咁樣掉嘅。喂！如果掉咗個大嘅點算？掉個大攞翻去㗎。冇啊！喂 ，Thank you，耶！翻版魔夫聲。本身你哋中過中獎嘅，係啊。公仔上嚟講咧，呢隻係比較係呢個得意啲嘅，我覺得。同埋冇位擺啊，唔使要咁大隻大佬，點樣擺？佢就做咗下，耶！佢好有情緒價值啊佢，我覺得佢人工一定好高咯。有姿勢但冇實際。平時飲開酒一路玩到飲酒嘅，不過呢啲冇酒就爭啲。中啊，勁中啊，中咗佢個追啊！我都幾驚你揀拉布布啊 ！OK 嚟了。如果我贏咗，係咪攞 TV Buddy 翻屋企啊？唔想要 TV Buddy 喎。除個袋先。喂 ，fuck！ 好掟多對啊！得唔得啊？掟埋啊！爭個 TV Buddy。我要多謝樂小姐。我哋想要埋伊夫人，好驚添，煩喎！冇啦！啱啱有一球失咗咯，俾你個眼鏡我啊！咁樣嘅係，咁我交俾我樣。我想講 NU 一定會想殺咗我，佢個樣極唔耐煩啦。2個鐘啊！要俾大家知道呢個人做嘅所作所為。如果你想瞓醒，好撚誇張喎！8點鐘打電話叫我起身啦，跟住自己約10點，然後遲2個鐘12點先到咗你。仲要我明明半個鐘就可以到到，你早成個半鐘打俾我，去排隊買飛。呢個人排咗
3個鐘。仲講啊？係你揾咗先。L56 我實知 L 喺邊啦 ，L，已經好想買嘢，救命！喺最頂啊！哇，係喎，好靚！哇，嗰間全部都好想買，買晒啦。全部都買，全部都買。哇！一消費就超開心啊！下一間喺 O02啊，呢架波米，普通波米。課金，佢張 Oh My 卡係勁 detail 㗎。嗱，呢個係正面啦，係咪？跟住後邊係有寫佢嘅技能㗎 ，exactly 係同漫畫入邊一樣㗎。呢張卡都係我哋嚟嘅原因之一，太正啦！佢仲有好多正嘢買啊！如果大家下次見到佢參展嘅話，記得一定要嚟。佢都笑得好開心啊！我哋已經行晒我哋嘅重點項目啦，跟住我哋就可以慢慢睇下有冇啲漏網之魚。呢兩間就真係幾好啊！好推介，係我好中意行同人展係因為我覺得佢哋啲嘢都好靚咯，即係佢好有心機係啊！早晨，今日呢個應該係冇乜意義嘅 vlog，因為我見大家都好欣賞我嘅説話技巧，所以我決定要拍 vlog 俾大家睇。我哋呢家去食早餐，好肚餓。好得意啊！早餐食早餐，今日嘅螃蟹有蘿蔔神食喎。食唔夠咩？想知？好貴啊個蘿蔔神黐孖筋。英聽啊，英聽 channel 問邊一個係我男朋友？呢家話俾你聽，呢、個認住呢個。唔係，唔好影我啦，媽咪。我個仔啊，呢個係18歲啦，今年啱啱讀大學。快啲同啲姐姐哥哥 say hello 啦！哇，到啊，蟹啊，蟹！我不等了啊 ，Jap 先。哇，好似好好食咁喎！哇，好似好好食咁喎！呢個係我嘅最愛必點醬香中拖羅，唔買大拖羅，因為價錢爭好遠，但係個味道差唔多。我哋係節儉嘅人，所以我哋唔買大拖羅嘅。大拖羅有啲揾笨喎，我成日都覺得。哇，好似好正咁喎！有水整啊，倒落去先。哇，跟住嗌喎，呢個天啊！呢個係食咗成個海落口咯，啲蟹水必須，啲蟹嗰啲汁，啲蟹嗰啲汁必晒出嚟。我知要正確。合埋口跟住咬，有冇？性價比之王必定要嗌，大家去到壽司樂呢個必嗌，呢個好震驚，一定刷新你三觀。其他我哋食咗呢個啊，呢個都 OK，呢個都可以試，呢個試一次 OK 啦。但呢個係會復場嘅，呢兩個聲嘅，呢兩個可以免了。呢個牌我唔除噶咯，我今晚帶住翻屋企，我全晚都咁樣食飯都咁樣，我唔會除噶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彤哥。如果你睇到呢個位咧，你真係超勁，絕對係我嘅忠實粉絲啊！呢一個系列咧就係將一啲我拍咗唔夠剪成長片嘅片啦，或者係一啲我嘅生活片段啦，我自己覺得幾好笑，或者我覺得你哋會覺得幾好笑嘅嘢剪晒落去嘅。咁就非常多謝大家欣賞我嘅片啦，我自己都估唔到咧，突然間去咗5000訂閱嘅。咁就希望大家繼續欣賞我啦。嚟緊我都會出好多唔同類型嘅片嘅，有啲已經拍咗㗎啦，不過我未剪，因為我好懶，我懶得剪。我希望今年我自己都可以冇咁懶，勤力啲。另外咧就有人問我會唔會搞 Q&A 啊？咁我唔知你哋想問我啲咩啦，但係如果1萬訂閱嘅時候，我就搞個細嘅 Q&A 啦，大家搶先留言先咯。By the way，我特登揀呢條片做結尾咧，係因為佢夠長，同埋我想 show off 俾大家睇我點樣攞冠軍。拜拜。